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烏烏，今日嚟整一個每個廣東人都超級中意食嘅經典，就係柱侯蘿蔔炆牛腩啦。肉店個哥仔成功咁樣游說咗我買咗一整塊嘅牛腩，好大塊啊！不過我諗住做多啲，可以放冰箱入邊，中午隨時就可以整碗牛腩粉，又或者可以分啲俾隔離鄰居。牛腩嘅部位呢，我自己個人就好中意崩沙腩嘅，但係實在係好難可以單獨買得到啊。一般嚟講，買到好嘅坑腩就已經好唔錯啦。而家將佢成塊放入啲凍水嗰度飛水，然之後放入飛水3劍客、薑、蔥同埋酒。飛水呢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先飛水再改刀呢，可以將每塊肉都可以切得比較平均嘅大細，因為肉呢一熟就會收縮噶嘛。飛完水撈出嚟，然之後將表面嘅浮沫清洗乾淨，咁就可以攞嚟切啦。啲牛腩要切得大塊啲，日字形嘅一塊塊，咁樣食起身就更加有口感啦。切好晒嘅牛肉就先放一邊備用啦。而家呢，嚟睇下炆牛腩所用到嘅香料啦，每一樣呢，其實都唔需要放得多，一啲啲就夠啦。太多嘅話會遮蓋咗個醬香同埋個牛腩本身嘅牛味啊！正所謂過猶不及啊嘛。炆肉呢，一般都離唔開要好多薑嘅，我呢邊嘅生薑實在係太貴啦。最近就解鎖咗呢種急凍薑，又平啦，而且薑味又唔錯，基本上實現咗薑自由啊！將佢哋切成滾刀嘅小塊。紅葱頭就攞一大粒啦，然之後係咁以切2刀，咁就 OK 啦。而蒜頭呢，大概半個就差唔多啦，稍微壓一壓，然之後去咗個皮，咁就 OK 啦。接落嚟整個混醬先，用料呢都打喺屏幕上啦。大家知唔知柱侯醬點解叫做柱侯醬呢？其實好簡單，就係因為發明呢個醬嘅人就係叫梁柱侯，同我一樣都係個佛山人嚟嘅。自從有咗柱侯醬之後呢，佢就慢慢成為咗粵菜入邊炆燉肉嘅王牌醬料啊！呢個應該都算係佛山人嘅驕傲啩。好啦，配料都準備好晒啦，開始炆我哋嘅牛腩啦。個鑊入邊先放多少少油，然之後將嗰啲薑塊半煎炸咁樣將佢炸香，炸到薑嘅邊緣有少少出現微微嘅焦黃，咁就將啲蒜頭同埋紅葱頭都揼埋落去，將所有嘅料頭炸到大概係咁樣嘅狀態啦，咁就差唔多啦。然之後將佢先全部倒出嚟，留翻一啲啲嘅底油，然之後較個慢火，將啱啱準備好嘅嗰啲混醬慢慢咁樣倒入去鏟香。呢個步驟好關鍵，醬係需要爆過、鏟過，咁樣個香味先會更濃厚嘅。醬料鏟香咗之後呢，再將剛剛嘅料頭重新放返返嚟，然之後再炒幾下，咁就可以將啲牛肉放埋入嚟啦。哇，好大鑊啊！將個火調返大，然之後搏晒老命咁將個牛腩翻炒均勻，要徹底咁樣將成大鑊都炒勻、炒香。然之後喺鑊邊嗰度蘸啲酒，我用嘅酒呢係米酒同埋花雕對半調開嘅。再炒佢幾下之後呢，就可以倒啲滾水入去啦。而家先嚟初步咁樣調一調味，加啲蠔油同埋生抽，仲有冰糖添。炆肉一定要加啲糖，先會炆得更加腍嘅。最後唔好唔記得將個香料包都揼埋入去啊！然之後就可以成鑊倒晒落個鑄鐵煲入邊，準備長時間嘅炆煮啦。鑄鐵全氣全熱都特別好，好適合用嚟炆肉嘅。個水嘅量冚過牛腩咁就 OK 啦。大火煮滾咗之後，就轉個細火炆1個鐘多啲啦。啲牛腩而家就喺度炆住啦。咁問世間牛腩同邊個最配？咁一定就係蘿蔔啦。蘿蔔批皮要批厚啲，唔需要心痛嘅，反正佢又唔係薑。皮下仲有一層纖維呢，比較厚，會影響口感嘅。
切蘿蔔呢，我中意切成滾刀嘅大塊，大塊嘅蘿蔔食起身先可以充分咁樣感受到蘿蔔嘅鮮甜。好啦，而家啲牛腩已經燜咗1個鐘多啲啦。其實燜嘅時間呢都係大概啫，可以根據自己想要嘅口感調整一下噶嘛。有啲人中意腍啲，但係有啲人就中意多啲嘅嚼口。咁而家就攞之前炸薑葱蒜倒出嚟嗰啲油，先爆個蘿蔔，先爆佢呢，可以去寒，又可以令到啲蘿蔔香啲。然之後就可以將燉得差唔多嘅牛腩滗一部分過嚟個砂煲，記得汁都要滗啲啊。有冇好香啊？呢個味不過好似淡啲咁樣。梗係啦，我未搞掂，邊個叫你半成品都偷食啫？而家繼續喺砂煲入邊用中細火燜多半個鐘啦。我習慣呢啲配菜就只係切一餐嘅量，但係啲牛腩呢就會一次做好多，咁樣放冰箱入邊，每次想食嘅話就再配新鮮嘅配菜，蘿蔔啊、麵筋啊、薯仔啊呢啲，反正中意吸汁嘅嗰啲配菜都同燜牛腩好般配。好啦，半個鐘就過去啦。哇！一煲超級流口水嘅蘿蔔燜牛腩，咁就燜好啦。而家仲需要補翻少少嘅鹽，而且中意食有啲辣嘅話，仲可以放啲蒜蓉辣椒醬，咁就更加惹味啦。再加啲蔥段點綴一下，完美。睇個牛腩燜得好腍好多汁啊，真係睇見都流晒口水嘅。而啲蘿蔔呢，吸收晒啲牛肉汁同埋個醬香，加上佢自身嘅清甜味，真係隨時都清得仲快過個牛腩啊！大家快啲攞碗白飯過嚟一齊雲開餐啦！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歡迎訂閱我嘅頻道啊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